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 Tim 啊。嗱，今日咧就比較特別啦，就我有一個咧作品咧就係未開工嘅，咁由今日開始咧就做保護啦。咁平時咧睇開我都會知啦，我有啲私樓類型啊，有少少居屋啊或者公屋啊咁啦。咁早排咧就有公屋居屋啦，我自己就好想咧就有啲唔同嘅作品咧入邊有啲分享啊，俾大家注意啊咁樣嘅。咁嚟緊咧亦都有唔同嘅屋苑啊咁樣。咁但係今日咧呢一度比較特別啲嘅。而家咧入到嚟呢個單位啦，咁首先咧就係呢度有個工人廁啦，廚房咧有呢個門口我哋出翻嚟呢一個叫做前花園嘅。咁我哋而家入嚟呢個位置咧，首先就係個廚房啦。咁之後咧都會煥然一新噶啦，理論上。咁有啲電器咧會保留嘅，係啦。咁廚房咧都唔可以叫做好大啦。如果喺啲屋苑嚟講，喺個獨立屋嚟講，但係如果普通家庭觀眾咧都覺得好好用嘅，因為咧有中島啊，跟住咧又有一個好長嘅櫥櫃啊，咁全部嘢齊備啦。咁呢個位咧就係姐姐間房，咁可以去望一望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出翻嚟啦，成組咧都係一啲電器啦、家庭用品啊咁樣啦。咁我哋出翻嚟呢一個位，其實大門咧就會喺呢一度嘅。我頭先咧就用咗側門去入，咁呢一個大門咧，各樣嘢到時咧，成個作品都會設計緊啦，而家未完嘅，所以咧，我哋今日開始收呢間屋翻嚟咧，就做保護嘅啫。跟住咧呢度咧，亦都會有個客廁啦，咁上手嘅裝修嚟嘅，咁所以你哋會見到好多咧類似呢類型比較豪華啲咧，都多數會用雲石紋啊，用真嘅大理石啊、雲石啊咁樣啦，成個地下咧都會係翻新晒啦。即係重新再做啦，你會見到好大件嘅雲石啦。跟住咧呢度咧就係一個客飯廳區域。咁你見到有吊燈啊咁啦，之後都唔係咁嘅款噶啦。咁出邊咧就會係一個露台啦。咁出咗去咧就會係一個花園仔咁樣嘅。咁呢個屋苑其實都幾靚嘅，喺個景色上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咧去上一上一樓。上嚟咁啱咧，就我有少少想分享咧，就係其中一樣就係樓梯啦。樓梯咧，譬如我哋而家呢啲咧要翻新佢咧，究竟咧決定之後鋪磚啦，定係地板啦，或者咧以前咧有啲觀眾咧都會鋪地氈嘅。咁其實夾清楚咧喺呢啲位度咯，即係成日都會夾漏咗嘅，會比較咧尖啲呢啲位。咁亦都會貴啦，即係如果做樓梯。不過咧，最好就唔好改位喎。樓梯改位咧，就算唔入職咧，都會有結構性危險嘅。咁我就唔會教大家唔入職啦。咁所以我就唔會做啲樓梯改位嘢。好啦，跟住咧就係呢一個扶手啦。嗱，以前可能比較簡潔啲啦，就會用呢啲不鏽鋼嘅扶手啦。咁但係咧，第時都會去更換翻啦。咁譬如咧，玻璃呢啲都好重要嘅，有好多唔同類型噶嘛。有時你哋會整呢啲扶手。咁如果多小朋友咧，可能你未必要做玻璃噶啦。咁有好多款式嘅，咁可以再諗啦。只係咧要大家注意呢啲少少事項啫。我哋而家上咗嚟一層啦。咁其實咧個格式咧同地下差唔多嘅，呢度咧亦都可以叫做一個偏廳啦。咁上手亦都係整咗兩個吊燈啦咁樣。咁之後咧都係會更換噶啦。咁但係咧，你哋可以去望下咧冷氣啦。嗱，好多時咧普通家用嘅冷氣啦，或者分體機啦，你哋成日都會未必揾裝修公司去報價噶嘛。咁但係咧好多時都會發現，咦，可能裝修公司嘅報價會貴過就咁出邊冷氣公司嘅喎。點解會咁呢？就其實兩個咧，假設你兩個都係冇問題嘅，即係咧冇去你啦，亦都係正正常常去做生意嘅。咁點解會出現咗有啲價錢上嘅嘢呢？嗱，當然佢哋本身個價錢會有啲偏差噶嘛，即係成個行內都會。咁但係我想講呢，你哋成日都會漏咗啲嘢，以為咧裝冷氣就咁裝冷氣。嗱，呢度呢就係回風啦，呢度係出風嘅喎。咁你哋如果去問冷氣嗰個報價嗰陣時，一定要問清楚咯。
入邊嘅配件啊，或者外邊呢個咁嘅白色嘅線嘴啦，你做幾長咧，都會影響住個價錢嘅。咁所以大部分咧，客戶都可能會揾設計師或者工程公司做翻嘅，就好少獨立揾冷氣公司做啦。咁但係如果你獨立揾冷氣公司做咧，好多時都會咧，佢哋係唔會包呢一個我哋俗稱叫做殼啦，即係你見到咧做咗修飾嘅、收口嘅咁樣，呢啲白色嘅石膏板啦，或者係木啦，咁冷氣公司係唔會做噶嘛。咁但係咧，你就可能會覺得佢平咗啦。咁之後咧就變咗裝修公司要做咧，裝修公司又會收翻你錢要整呢嚿嘢。所以呢啲個咧就係你哋要注意嘅事項啦。我哋轉個方向嚟到呢一邊啦，呢度咧啱啱咧就係準備要做保護啦。咁我費事打開呢個門啊，呢個門咧做咗啲吊趟路軌啦。咁其實打開佢之後咧就會係有櫃嘅一個類似吧台咁嘅嘢啦。酒櫃咁樣啦，咁但係咧屋主就唔想拆嘅，就翻新佢啫。所以咧我哋要做咗保留先。咁好啦，我哋轉個方向咧入到嚟呢一邊，咁咧都會係有一間咧套房有套廁啦。咁而家譬如我哋睇下呢一度，嗱我頭先講啦，就係話譬如佢哋嘅浴室啊、洗手間咧，好多時咧以前咧都會係用咗好多呢啲唔同嘅雲石物去襯托。咁但係其實如果係豪宅嘅客戶咧，可能而家都會用雲石啊嘅嘢嘅，但係都未必會用翻呢啲花款嘅。我哋而家嚟到呢度啦，咁就再上一層啦。呢個咧就係一個類似衣帽間啦，或者係工作間。咁望落去咧冇乜特別嘅啫，亦都唔係話好大。好啦，再轉呢邊，亦都有一個咧客廁喺度嘅。咁呢一個亦都係浴缸啦。亦都係用晒雲石紋磚啦，咁喺嗰度咧有幅特色牆，就呼應翻咧頭先嗰層嘅設計嘅。下個洗手盆櫃啊，嗱你會見到咧都係雲石台面啦，但係咧有少少特色咧就係你會見到有啲玻璃嘅，好似水晶嘅 feel 啦，咁會比較華麗啲啦，帶出一啲。咁有時我哋都要吸收下咧唔同嘅設計師嗰個風格啦，或者睇翻當年嘅時候咧，究竟係流行啲咩啊？咩先係豪華啲啊、華麗啲啊咁樣嘅。咁啊，每個人咧都會有自己嘅獨特個風格嘅。呢個咧都可以做書房或者睡房嘅。咁呢個咧就冇套廁噶啦。咁啊一眼望晒啦。咁我哋窗就唔換嘅。不過咧，而家講到窗咧，我都可以講解下呢一個客戶咧，佢想換窗，但係咧要同管理處申請啊各樣嘢啦。咁所以咧就最後咧，佢就選擇喺屋入邊咧就再整一陣隔音窗。咁好多時咧，就分享俾你哋聽咧，尤其是啲獨立屋或者你哋係村屋啊嚇，咁你哋要留意咧個運送嗰一樣嘢喎，即係咧譬如你見到哇好大幅喎，呢一個我第時又想換喎咁樣，咁換嘅話咧，你換翻原位嘅話都可以嘅喎，但係你要諗喎，咁譬如呢度可能2樓3樓，咁究竟你係上樓梯上嚟啊，定係用吊機啦？咁呢個咧要衡量啦，樓梯嘅話可能唔夠位轉啊。跟住咧上吊機嘅話又要申請好多樣嘢啦。咁譬如好似我呢個單位咁啦，呢個單位咧就係屋主咧，佢就唔換啦。咁唔換咧，即係我一定會喺呢啲位入嚟嗰啲玻璃。咁呢啲位入嚟或者係樓梯上嚟，咁嘅話就會好局限咗個尺寸啦。咁理論上咧，入邊做細塊啲冇問題嘅，只不過個外觀冇咁靚咯。咁但係管理處就唔會話你，因為我哋冇改過隻窗咯。所以呢一個咧係你哋要去注意下嘅。我哋而家睇埋咧最大嗰間房就主人房，一齊入嚟。入到嚟咧就係有個套廁啦，呢個洗手間都係會最大一個啦。咁樣嘅可以參觀下上手嘅作品咯。其實我都好中意咧喺拆之前咧影低咗俾你哋一齊分享下嘅。咁因為可以參考下當年嘅作品啊，佢哋嘅風格啊各樣嘢，或者佢哋係點樣使用啊，都可以了解下啊嘛。我又冇貶義嘅，因為有好多位其實都做得 OK 嘅。好啦，睇完呢一度啦，咁我哋行翻出嚟望下呢個尺寸啦。嗱，呢一間咧就係主人房啦，最大嗰間啦。
咁亦都係咧個景觀我話靚啦，因為佢可以面向住我哋呢度高位就可以睇到啦，面向住泳池會所嘅泳池啦。而家咧我哋去下呢一個後花園望下，都有少少係想分享嘅，即刻去。咁呢一度咧就係後花園啦，咁啊連接住咧公家嘅泳池啦。但係咧呢個單位比較好啦，我覺得好正嘅就係咧有個自己嘅水池仔，其實係咁多戶人一齊有嘅。但係咧起碼喺呢一個位裏邊咧，好似自己有少少一個裝飾咁嘅氣氛啦，好正啦。咁但係咧我要講解下咧，就係平時咧如果你哋係遇到村屋啊、獨立屋啊呢啲咧，或者係你哋本身私樓嘅露台啦，好多時都會用戶外木啦。咁呢個作品咧本身就會有戶外木喺度啦。咁可以講下啦。嗱，其實有戶外木嘅話咧，如果真正係做戶外木嘅正確方法咧，其實佢入邊咧係要有鐵架。點解要做鐵架要升起咧？就係大家都知啦，佢多數要做去水咯。咁但係咧，我呢個作品咧就唔會去整戶外木啦，應該會拆晒噶啦，暫時。除非個客戶會再改啦，所以我會重新鋪翻磚啦。咁點解話佢會唔整咧？或者我建議唔整咧？因為咧你會望到咧就係好難打理嘅。其實你疏少少又會跌咗啲嘢啊咁樣。咁但係你密少少咧，咁就好似冇咗嗰種感覺啊。咁同埋咧，會比較容易污糟積塵，入邊咧一塞咗去水就好煩。所以我就係唔係咁中意呢一種嘢。不過每一個客戶或者每一個屋主咧，佢有唔同要求啦，咁我亦都有做過戶外木嘅作品嘅，但係我係會了解咗，如果屋主譬如佢係唔使擔心呢啲咧，咁就可以照整噶，我可以襯翻呢一種 feel 嘅。其他位都有戶外木咧，就係今日咧，因為我哋有啲師傅啊工人咧去做保護啦，我就叫佢輕輕拆咗出嚟，所以大家會見到咧，拆咗出嚟之後咧，本身要有個石屎台噶，起好咗。咁之後咧就係因為呢個作品唔做戶外木啊嘛，咁啊拆晒佢之後咧，重新我批翻好佢咧，就再做翻地磚嘅，做一個戶外磚啦，咁會煥然一新嘅感覺啦。到時成個作品呢個作品裏邊咧，喺未開工之前咧講解嘅嘢就係呢一啲位啦。公家嘅位置啦，譬如咧呢啲外牆嘅石啊，你見到有破損啦，係咪？其實咧好需要咧同管理處經過溝通，究竟係管理處工程部去做啊，定係客戶自己去做嘅？咁今日咧呢一集咧就講到呢一度啦。如果大家咧好中意睇我呢一類嘅作品啊，或者喺清拆之前咧有啲講解啊，或者睇下咧之後會點樣設計咧，咁啊不妨多啲留言啦，或者俾個 like 我。咁啊今日咧就講到呢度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記得訂閱、讚好、分享同埋留言啊！